媽，今日中午食咩啊？清明認到大把燒肉，今日中午咧就整個燒肉炒蕎菜俾你食下。係啊，呢個年年清明都要食噶。拜個山嘅燒肉，我哋洗淨將佢剁開。係啊，睇住佢跌咗好多香灰落去。蕎菜切成一段一段。啊，而家開始炒呢個快手菜嚟嘅。而家放燒肉落去炒。就開始放味，放啲糖，放啲豉油，先放啲蕎頭落去炒先，啲蕎味一陣先放落去，夠快熟嘅蕎味。啊，係呢隻味道啦，每年就必回憶啊！放埋啲蕎味落去。呢個啊流口水系列啦，好靚喎！蕎味炒過青就得㗎啦，快手菜即刻有食。係喎，超簡單。燒肉炒蕎菜就做好咗啦。好嘢，準備開飯，開始啊！迫不及待啊！真係好正啊！又簡單又快嚇。係啊，啊，清明食唔晒啲燒肉就咁樣嚟啦。哇！啲小吸收咗燒肉嘅味真係好正。